代表教區啦，即係多謝大家嚇。做主日學啦，慕道團嘅導師咧，即係首先個工作唔係好容易，而且咧跟住咧就係每個禮拜都要做啊，周而復始嚇。咁咧勞心勞力嚇。當然你哋嘅辛勞咧已經得到好多賞報嚇，因為幾時睇到啲小朋友啦成長啦慕道者領洗啦，我諗嗰個喜樂咧遠遠超過自己付出嘅咁我都好體會到咧，即係大家呢份喜樂咧，即係成為你哋嘅力量不斷嘅喺服務之中咧造就自己咁喺聖堂裏邊做教育嘅，莫過於係你哋啦，係咪你哋就係做緊教育啦，教理嘅傳授啦咁所以揀今日係好有意思嘅。除咗揀今日係教主日之外咧仲有一樣嘢真係好特別嘅，真係我都唔知點樣講唔知係咪天主嘅安排咁樣好似因為咧教宗就揀咧，佢今日都係一樣喺梵蒂岡都係做呢樣嘢就一樣見嗰啲傳道員啦，就同佢哋即係講一個教理講授啦。然後咧之前兩日當然佢哋有個便利啦，就係之前兩日咧佢就邀請嗰啲傳道員咧就去一間聖堂就睇呢幅畫真跡呢幅畫就係 Caravaggio 叫做中文叫乜嘢唔知咩雅咩唔知格咩納呢度有有話卡拉瓦喬Caravaggio 咁咧係佢嘅創作咁我哋真係去睇喎，睇完之後咧教宗再同佢哋解喎咁就係呢幅畫嘅。咁馬竇呢個講馬竇被召啦馬竇嘅慶日係幾時有啲如果有參加平日嚟晒就知啦，前幾日啫喎，9月21號喎，係咪真係天主嘅意思好特別㗎，就係馬竇咁有呢幅畫咧同教宗方濟各咧又係好有關係嘅我哋睇下一幅先即係呢個俾大家睇睇嗰幅畫係點樣先咁呢度有3幅3幅畫喺邊度嚟嘅咧？就喺羅馬一間叫做咧法國聖路易嘅聖堂聖 Francis of France 嘅聖堂咁雖然我喺羅馬住咗一段時間咧，但係我都唔知呢間聖堂係邊咁好容易明白啦，因為羅馬好多聖堂嘛咁點解要講呢間聖堂咧？因為咧教宗方濟各就喺佢主教要嚟述職嘅時候啦，喺佢樞機嚟開會嘅時候啦，以做教宗咧，佢都成日嚟呢間聖堂喎。嚟呢間聖堂做乜嘢？睇呢度嘅畫你睇呢度有3幅畫喺我哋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陣間咧要比較詳細啲講嘅呢幅畫就係耶穌召叫馬竇。中間嗰幅咧就係有個天使咁樣馬竇咧開始寫佢嘅福音就係講咧即係佢得到上主嘅默啟寫馬竇福音即係都同馬竇咧好有關係啦。咁最後呢幅咧就係馬竇嘅殉道咁所以其實就係講馬竇嘅一生。呢3幅畫就係放咗喺呢一間聖堂叫做咧即係聖 Francis of France 即係法國嘅聖Louis 法國聖路易聖堂咁喺羅馬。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就係去睇下真跡就喺呢度。咁點解咧教宗咁中意嚟睇呢幅畫咧？特別講咧，即係被揀選馬竇被揀選嘅呢幅畫咧，咁同佢自己嘅聖召係有關嘅佢咧即係都公開嘅時候有提及過佢17歲嗰一年咧佢喺生命裏邊有一個好大嘅啟發體會到咧天主好深咁樣碰觸到佢，於是佢咧生命裏有個好大嘅轉變，佢走去辦告解就係喺9月21號嗰一日17歲9月21號聖馬竇慶日嗰一日咁咧佢辦告解嘅時候咧，佢覺得天主咧係寬恕佢啦，接納佢啦好深咁揀選咗佢啦於是佢咧就決定就入咗耶穌會做咗耶穌會嘅神父啦。咁後來又係主教、樞機、教宗所以佢念念不忘咧雖然過咗幾十年嘅喎但係佢念念不忘咧呢個17歲嘅時候咧嗰個嘅經歷嗰個被揀選通過馬竇慶日嗰日咁於是當佢咧嚟到羅馬睇到呢幅畫嘅時候咧，佢深受感動
覺得咧自己就係昔日嘅馬竇，以至到咧教宗嘅佢嗰個格言佢咪有一句嘅有個徽號啊嘛，徽號有句格言噶嘛，如果你有睇嗰個慈悲詔書咧，你知道呢個格言係乜嘢啊？有冇睇慈悲詔書啊？冇。有冇聽我講過慈悲詔書啊？話係即係答得好我幾乎講話你起身出去咁唔緊要啦，冇聽過其實都冇所謂嘅但係咧教宗嘅嘢要睇我嘅可以唔使睇教宗要睇。佢裏邊咧有提過喺詔書裏邊，佢話佢提過馬竇馬竇係通過一位嘅有一位嘅聖 Beda 呢位嘅神父喺中世紀嘅時候咧就係解釋呢個馬竇被揀選嘅嗰一段佢話佢係咧因憐愛而被揀選，因憐愛而被揀選於是咧佢就將呢句説話，當佢領受主教職嘅時候咧，佢就將佢放咗喺佢嗰個格言裏邊。當佢係教宗嘅時候咧，一樣係呢句説話，因憐愛而被揀選咁以至佢自己佢就話我就係咁樣。你睇翻嗰個詔書係有呢一句説話，同埋咧頭先我哋念嘅禱文咧其實都有係嘛你慈愛目光使到匝凱同馬竇從金錢嘅奴役中咧被釋放出嚟。